我哋係拜主㗎，記得啊！我哋係拜天公㗎。我唔理你馬拉人，我唔理你紅毛人，我唔理你吉林人，我係出嚟講理由㗎。點解？我哋係拜主㗎。你要明白你啫噃啊！呢時呢係睇到乜嘢？呢個係重要喺邊度咧？我哋拜天公，重要喺邊度拜天公？喺拜天公啊！規則重要喺邊度？萬事不避係一個，點解？啊！呢個係實感到你人生啊，實感到人有感覺，實感到人實感到你人重生啊！呢個你本人啊，你自身啊，實感你人哋身，你了解你嘅人係點樣嘅人啊？啊！我哋做人啊，第一點解我要講萬事不怕不忌呢？為著我哋唔係驚死。